俾佢哋嘅，包括我哋嘅編劇潘維森先生潘 Sir， 佈景設計阮漢威，仲有我哋燈光設計蕭健剛，音樂及音響設計馮展龍，服裝及造型設計 Alan Yu 同埋佢嘅團隊，化妝 Jenny 同埋髮型 Patty。仲有我哋嘅製作團隊，製作總監陳寶源 Bobo， 同埋 SM 麥海欣 Mandy， 我哋嘅 DSM 李文西 Nancy， 仲有我哋嘅 ASM Isaac。當然仲有我嘅宣傳團隊啦，有我哋呢次嘅公關宣傳團隊 CEO Entertainment， 同埋宣傳錄像製作 CEO Production， 仲有我哋嘅平面設計總監 Frank Chan， 平面設計攝影 Lawrence Wu。仲有我嘅行政部手足，有票務總監 Tommy， 有個執行監製有 Louis 同埋 Alex， 多謝佢哋。仲有幾個單位㗎，係啊，有幾個單位都感謝佢哋嘅支持，包括我哋嘅票務伙伴拓飛，我哋台上面嘅香橙贊助果醬，好甜啊真係，同埋眼鏡贊助零色光學，當然就仲有西九戲曲中心各部門嘅手足，多謝你嘅支持。咁另外咧，大家去長岸咧反轉佢啊，望見嗰支就係全世界第一支無糖嘅咖啡甜酒，就係一個單位優寧蒸餾所同我哋神氣劇場合作出一個螳螂捕蟬淡麥咖啡甜酒㗎，就係呢一支啦。咁另外咧，我哋呢次同一個本地好出名做 figure 貼紙嘅品牌 Middle Rock 咧，就出版咗呢一個我哋叫殺手鐧開運貼紙㗎。咁大張嘅？冚唪唥都係阿大師兄嘅心水設計，俾呢啲方向。究竟裏邊有啲咩咧？大師可唔可以介紹下？不如你講下張床先啦，人哋幾廿萬幫你整張床，你晚晚都唔。係啊，咁你而家講呢個點啊？你想講咩都得。呢啲係賣錢嘅啫，嗰啲人哋幫手啊嘛，講下張床啊。我你介紹啦就。講下張床啊。我哋呢張床咧係同本地一個木藝嘅品牌叫 Start From Zero 阿當佢哋做呢張床。呢張床嘅特色係完全係冇釘㗎，冚唪唥啲筍位咧係好實嘅。咁詳細大師兄，因為你晚晚都要落去床下底，冇落釘嘅。我捐落床下底，我先發覺咁神奇嘅。即係呢啲咁嘅手工藝咧，已經係失傳咗㗎啦。佢可能係啲時空交錯嘅人嚟嘅，好多人識搞呢咁樣嘅嘢，我非常之欣賞。靚唔靚啊？張床你睇睇。多謝阿當。多謝阿當。咁啊同埋咩時候介紹下？喺介紹呢個之前咧，我晚晚都會送個橙嘅。你接住啊？你接唔到啊？你幫佢接啊！兩個橙添啊！OK， 嗱呢一張咧就真係啲咒嚟嘅。劇作家揀出嚟，我查過啦，人病消除，保命安康。唔係咁大張嘅，出邊嗰啲咁細張嘅啫。有陣時頭暈身，你唔係攞個夜晚貼喺個頭嗰度，冇事啦。橙咧點解我會咁樣咧？我話嘅，食個橙就冇事。咁其實咧。即係啲英國人係咁樣嘅，咩以前英國人咧就係打仗嗰陣都係嘅，有啲咩事咧佢飲杯茶冇事㗎啦咁樣，所以佢以前都聽到啲英國人咧 cup of tea 咁樣啊，真係㗎，佢哋真係個文化係咁，所以我係覺得呢啲咧貼喺個公司嗰度咧受咗氣之後咧，你就望住呢張嘢喺個橙喺度食個橙就冇事啦。咁呢個就係有人嘅地方就有人渣啦，有借嘅地方就有借渣啦。大家唔使多解釋啦，大家都明㗎啦。Lucy 30歲長頭髮，個名叫 Lucy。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咩油啦，係乜嘢係咯，我都唔知搞個咁嘅嘢做咩，都幾得意咁喎。我嚟貼喺嗰啲，我見到有朋友我嚟貼喺嗰個啲 luggage 嗰啲行李箱上邊，幾好睇。好咁咧，呢兩個精品喺前台嘅小賣部咧，咁大家就可以選購㗎啦。咁再繼
繼續將支咪交翻俾大師兄，我哋下半部分係啱啱開始嘅啫。因為個戲好短啊，所以唔想加熱。講下啲心底説話先啦。首先呢一個戲咧就25年前就做過，而家25年後就幾廿歲又再不自量力又再做一次。咁啊發覺原來咧真係做埋今次咧，睇怕呢一世都唔會再做。如果大家要再睇我哋再演呢個戲咧，就下一世啦。咁所以咧就仲有幾日咧都剩翻少少位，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同啲朋友啊、親戚啊，或者係IG 係咪 ？IG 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啲咁嘅嘢，不過人講話講 IG 啦，係咪？去上邊講下，希望可以多啲人去睇呢個戲啦。咁你知道而家個世界嘅環境係咪幾好啦？係嘛？咁啊，我哋呢度都唔例外啦。咁尤其是喺劇場入邊咧，都生存即係繼續營運都有啲困難嘅。咁我好多謝、好感激除咗工作人員之外，你都聽到啦，電話簿咁厚啊，啲人係咪先可以搞到一個 show 啊？咁另外就係你哋嘅支持，如果冇你哋嘅支持，係我哋根本就已經消失咗㗎啦。咁所以我好感激我希望大家除咗支持我哋神戲之外，仲可以支持埋其他嘅劇團，大家一齊開心快樂成長。好啦，咁啊2/3嘅表演演完咗啦，剩翻1/3。3/1咧就要大家參與嘅喎我想問下，今日有冇人生日啊？正日有冇人？先生，好啊，仲有冇啊？生日都嚟睇啊！你真係係咪慶祝活動啊？俾支咪俾呢位先生。分享，我哋每晚都錄影晒咧，擺上去分享下。各位主创晚上好，我秋生哥你好，你聽得懂嗎？我是從上海過來，你們的超級粉絲。小家樂，今天這一場是我看的第3場。你會講？你會說上海話嗎？對，我會說上海話。我剛才講得不清楚，發音標準是吧？太激動了，我太激動了。沒關係，然後我其實我現在可以問問題。可以問什麼？其實我已經結婚了。其實今天其實我看了3場嘛，其實我今天特地這一場我是想和您互動一下的，因為其實今天是我30歲的生日，今天是我正好30歲。生日快樂！然後，其實我有一個小請求了。30年都是3歲。然後，其實我今天是有一個小請求的，我想問秋生哥能否得到一張您的合影？合影啊！搞好咗安排啦，我哋咧有2份禮物送俾你㗎啦，因為你今日生日，我哋有一支精裝版嘅白蘭樹牌嘅油，上邊個木盒咧係木盒係有螳螂捕蟬嗰幾隻字刻咗喺上邊㗎。仲有因為你 Q&A 問問題，我哋有一張簽名海報送俾你先生。咁大家唔介意佢咁開心嘅時候，我哋喺台邊同大師兄影張相，咁亦都唔該晒 Benny， 我哋大會攝影幫我哋做呢件事。千幾人等你啊！一世人都有千幾人等你。
間啦，睇下大家有冇Q&A session 係啦，咁問問題嘅朋友，我哋會送翻一張佢哋兩位嘅簽名海報嘅。而家興啊，因為你係啦，舉手發問，咁中間何會問問題喎？我哋同事幫手睇睇啦。先恭喜好正呢個數。但我想問點解今次個角色調轉嘅？今次阿秋生你做翻當年阿君豪嗰個角色，係咪特登揀另嗰個角色去做，定有啲咩特別玄機嘅咧？喂，咁做過啦嘛，無謂又重複啦。第一就係咁啦，第二又冇睇劇本，不自量力。咁再睇到決定晒所有嘢嘅時候，再睇劇本，哎呀死啊！總之俾佢做啦。咁冇辦法都揀咗咯，咁咪繼續做咯。咁發覺後來就發覺初頭開始排嘅時候，發覺真係心力不繼啦，大家都係咁樣啦，叫佢死下咁樣，大家都係咁喺度諗死啊邊個死先咧？究竟會唔會真係以前成日講啊嘛，後生嗰真係好浪漫㗎嘛，死喺舞台上面啊嘛，會唔會真係撞牛掛撞鐘咧？咁啊開始喺度諗，點知做下，咦又幾順喎，幾好喎，大家又瘦翻啲喎，又都好喎，佢又打翻抖添喎，咁樣好似回春咁樣。所以我就開始喺度諗啦，如果各位屋企咧有啲60歲以上嗰啲咧，黐住張凳唔喐人凳後一嗰啲啊，你叫佢哋嚟睇呢個戲啊，你話你都得㗎，其實你企翻起身啦，真係㗎，我真係一半講笑，真係唔係用講笑嘅方法講真嘅，真係。同埋佢會越嚟越了解地心吸力咯。好，有冇問題？有冇其他朋友有問題？舉手。後邊嗰位小姐，我哋同事攞翻啦，俾你啦。上面多疑問喎，如果你講大聲。好開心可以喺度見到黃秋生嘅話劇啦，因為我好多年前咧睇一套極地情聖咧，係我覺得我同我先生一齊睇嘅時候咧，非常中意。我唔知道會唔會你又再做咧，因為呢一套咧係好多年前，你話25年前咧，我係冇睇過嘅。不過極地情聖咧係好深刻，我覺得好欣賞你嗰時嘅演出啦，所以想問會唔會再做？同時可唔可以揚一揚手俾？喂，你手雞啦！我哋2年前做咗啦。2年前做咗啦。極地迷情嗰時候。咁可能個名唔同咗，佢唔知啦。但係多謝你。唔係因為嗰個戲本來叫叫極地情書嘅，咁嗰陣時即係再之前嗰個版本啦。咁嗰個投資方就話：我做生意嘅唔好輸聲咁我就話：咁情聖啦，聖得啦嘛咁樣，所以改情聖。就咁啦，2年前做咗。時間下一位有問題嘅舉手。呢位先生。你哋好，先多謝啱啱提咗一個咁精彩嘅演出先。我有個問題，其實我想問導演嘅，係啊，喂，兩個咁可愛又活潑嘅演員喺你哋排戲之間咧，到底有幾多鮮為人知嘅火花咧？有幾恩皮啊之類咁樣，有冇呢啲 moment 可以分享多啲啊？咁點解要問我啊？要咩？不過其實好精彩嘅，佢哋個排戲嘅時候，即係不能盡錄㗎啦，即係啲恩皮嘢啊，啲創意嘢啊。咁其實每一日就翻去最主要係撳低佢哋啫，即係唔好揾到咁癲啊！即係有啲譬如你行喺戲裏邊咧，你見到秋生前咧行喺黑同行嘅台口嘅，即係嗰啲就係排戲嗰陣時玩出嚟嘅東西。本來啲客人阿上層諗到嘅，咁但係嗰段戲就關門嘅，秋生我真係明㗎。咁好多呢啲咁嘅火花啦，
咁佢兩個啊特別合拍啦，其實我哋3個都合拍嘅，即係大家都60幾歲啊咁樣。加埋個編劇，係成個清朝咁長嘅，即係成個清朝擺喺度，即係可以發生㗎啦。咁所以睇嗰時好每一日都充滿驚喜嘅，即係只要佢哋兩個夠精神攰嘅話。咁係非常之，即係好多嘢好難每個細節分入嚟。其中一個就係行我台嗰個啦，即係比較好你哋睇到嘅東西啦。有好多嘢睇唔到嘅其實，因為你 cut 咗啊成日。佢死驚我跌落台啊！佢話我成日驚佢插落。講咗好多次啊，話前面好黑啊，我睇唔到啊，又話幾廿歲你有冇白內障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多謝呢位先生，我哋仲有2個名額，今晚可以問問題。今晚有位小姐，我想問下咧，嗰個薯餅咧，你唔係朝頭早擺喺度而家？好脆啊！好脆啊！唔係，我哋有專登買咗部仔嘅，即係每一日準備。即係脆卜卜新鮮嘅，即係唔會朝頭早去買早餐擺到嚟晚先。幾正啊！嗰部咁嘅嘢，可惜唔係我哋出產賣出嚟咧，唔係我介紹下。好三合一樣嘅嘢，可以木棉，可以煎蛋，可以整薯餅，好犀利。最適合住劏房嘅人用啊！ OK， 多謝我哋同事送簽名海報俾頭先嗰位小姐，仲有1個名額可以今晚答問。上面有哇醒目啊！佢攞啲白色嘢嚟做喎。我想問咧，點解會想重演呢個劇目嘅？我想問點解會想重演呢個劇目嘅？好嘢啊！ 你有咩興趣做舞台啊？因為最初講話即係要揾戲啦，揾戲嘅時候咁啊揾劇本啦，揾劇本又揾唔到啲，即係好似冇咩新劇本啊。本來有人介紹過，因為我哋成日都做啲翻譯劇嘅，咁有人介紹過就做嗰個咩話嗰個Whale。 瓊啊，即係嗰個大肥佬嗰個咧，咁介紹嗰個戲俾我做喎。我話嗰件衫，大佬，嗰件衫着出嚟5分鐘就斷氣啦，你做啫係咪先？咁嗰個一路揾唔到，跟住諗下咁，不如講咗呢唔知點樣講到呢一個戲，話2個人咁，話2個人好簡單啦。 咁啊2個就諗腳啦，咁啊諗佢啦，我同佢啦，咁啊諗下我同佢，咁諗導演啦，導演最好揾翻個即係差唔多年紀㗎啦，Vigo 啦，咁啊 Vigo 又肯喺英國飛翻嚟啦，咁咪就係咁啦，即係諗下都計埋條數都啱數嘅，而家嗰個市。 即係講真，喂！我哋以前做20幾場都爆嘅，而家做10幾場都仲有窿嘅，咁啊大家自己諗啦，係咪先？咁計條數都，即係你都要計呢啲嘅。我哋都係除咗藝術之外，仲係即係要計數嘅。咁計都啱數啦，又好有意思啦。其實又20幾年再做一次就真係唔會再做㗎啦，真係做唔到㗎啦，真係。 咁所以就揀咗呢個戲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好，多謝大家啦。師兄仲有冇嘢啊？我冇嘢，我好健康。蛋啊！我冇事，你有冇事啊？我冇事啊。好啊，咁我哋再一次多謝大家。